各位好啊，好耐冇拍過呢個唔專業嘅教學片啦。咁唔專業嘅教學片呢，通常呢都係教人哋點樣去維修啊、保養啦。咁今次呢都係維修同保養嘅。咁左迴轉都出咗段時間啦。咁可能有啲朋友呢，喂，點解玩玩下，棘實咗嘅？咁啊，發生咩事呢？咁啊嗱，呢隻呢就係我自己已經加工咗啦、維修咗嘅髮嚟嘅。咁啊，啲聲係十分之好啦、健康啦，唔會卡繩啦。咁我呢個做法呢，都幫個朋友整咗㗎啦。咁佢之前都卡咗繩，咁我攞咗過嚟研究。咁啊，研究成功咗，俾翻佢之後呢，咁佢大力拉都冇事嘅。咁我就想推薦呢個做法俾大家啦。咁其實都十分之簡單嘅。咁但係呢，開始之前呢，都係要同大家講聲嘅。你 launcher 你拆開咗之後呢，咁嚴格嚟講就叫違規啦。咁如果你唔想違規，你就要買多隻孤藍青龍啦。咁你就自己衡量啦，用唔用呢個做法係啦。咁啊，進入正題啦。咁啊，唔講咁多係啦。咁啊，一般嘅發射器咧，突然間拉拉下會棘實咗喎。有時你會死牛力啊，或者捲下佢可以翻到轉頭啦。但係如果捲唔到翻轉頭，點樣做咧？咁首先咧，你要攞啲十字批先啦。咁啊，爆開佢啦。係啦，工具一啊，十字批，咁你就要爆開佢先嘅。咁點解呢個左迴轉個發射器有呢個問題咧？咁啊，歸根究底就係佢有個黑色嘅蓋啦。咁樣拆開嘅時候咧，就記得撳住個黑色蓋先。如果唔係咧，你一開嘅時候，boom啲嘢爆晒出嚟就好麻煩㗎啦。撳住佢先，係啦，咁我開到出嚟啦。咁咪見到，點解會卡繩嘅咧？原來從個橫切面睇啊，就係因為呢嚿黑色嘅 pass 咧，佢斜落去嘅時候咧有虛位喎，咁令到條繩咧彈嘅時候咧就咁啱卡咗喺呢個同埋吸住個上蓋嗰個位嘅接合點啦、連接位啦，咁啊導致卡死咗。咁其實咧最簡單嘅做法就係你撳住左面先啦，如果唔係咧一陣爆開咗咧，你就要攞一字批扭翻條彈弓㗎啦。咁你可以咁樣拆開佢。咁跟住嚴格嚟講啊，最簡單就係搞翻條繩啦，係啦，咁啊等佢唔好棘翻住啦。咁正常嚟講咧，你嘅發射器就應該係健康㗎啦，回復完成㗎啦，即係回復翻正常㗎啦。咁但係我哋會唔會咁簡單咧？係，我都係令佢散開咗嘅。咁我哋嘅做法梗係唔係咁簡單啦。咁我將佢扭翻做正常先。係啦，咁啊，因為扭呢面係需要用到一字批嘅，咁所以你嘅工具係有一字批。咁正常嚟講咧，你將條繩拉翻落嚟，咁啊校翻好佢，咁其實咧佢就應該係運作正常㗎啦。咁但係咧，你再扭翻嘅時候，你大力拉又可能會發生同樣嘅問題喎。咁今次點樣解決咧？咁啊，由於時間關係啦，我最中意開嘅呢一招，咁我就會拆開我呢隻已經做好咗嘅俾大家睇，然後再一刀不剪地咁教大家點樣做嘅。咁啊，十分之簡單嘅啫。咁啊，但係有少少咁多嘅耐性啦。好啦，咁我呢個就拆開咗啦。呢個就我用緊嘅蓋。咁啊，反轉佢睇，點解有嚿 M 字壓咁樣嘅東西咧？是什麼飛機來的咧？係啦，咁樣嘅啫。係啦，咩嚟嘅咧？咁其實咧就喺你一定會用到嘅嘢嗰度嚟嘅。咁我就開始啦。咁啊，大家就留心。咁首先咧，一開波就要攞個你唔用嘅輪盤啦，冇所謂嘅，新舊冇所謂嘅，唔重要嘅新舊都。咁你就要攞啲三角嘅平嘅螺絲批啦。咁你可能買啲咩眼鏡螺絲批套裝定乜鬼嘢嗰啲咧，屋企一堆嗰啲可能就有㗎啦。咁你就爆開個輪盤先。係啦，咁你爆開咗之後咧，其實輪盤係得呢幾嚿嘢啫，白色蓋、外框、高度框同埋呢嚿我叫凸字形嘅東西。咁呢個凸字形東西咧，其實就係正係呢一嚿嘢啦。你見到反轉佢，其實係個形狀係 exactly 係一樣嘅。咁點樣做咧？十分之簡單啦。咁啊攞個剪鉗啦。你攞啲唔用嘅輪盤得㗎啦，其實呢度就冇乜所謂嘅。咁啊，酌量剪開佢啦。咁啊，小心撳一撳佢啦，費事一陣就爆出嚟，唔知飛咗去邊。係啦，
當你破壞咗個輪盤之後咧，我剪得唔靚啊，鏡頭前冇所謂啦。咁咧你就獲得一嚿咁樣嘅東西，係啦，一個 M 字形嘅東西咯，我叫佢做係啦。咁咧點樣做咧？其實好簡單，好簡單，好簡單，好簡單嘅啫。咁咧其實就係攞你嘅 A 膠，將呢個 M 字形黐喺度，係啦，我做埋呢個動作啦。咁你等我剪多下靚啲先。咁但係咧，佢呢個有少少問題嘅，係啦。咁啊，而家個高度就比較對齊少少啦。其實就係咁嘅啫，係攞你嘅 A 膠。等我執啊！攞你嘅 A 膠，跟住就擠落去。喂，我嘅 A 膠唔健康喎。好啦，好，鏡頭下見到嘛？因為呢個就示範啦，所以我冇整好支 A 膠就是但啦嚇。咁呢就都係嗰啲嘢嚟㗎啦。咁咧，你見到喂搽咗啲 A 膠上去啦，咁跟住就黏上去。其實就係咁嘅啫。但係你對好啲個位咯 ，M 字對 M 字，等佢唔好突咁出咯。因為如果突咁出嘅話咧，就會揩到呢個齒輪呢嚿嘢㗎。咁其實就係咁樣嘅啫。咁但係有個問題咧，就從個橫切面睇咧，撳好啲先。咁當然啦，你可以將佢擺喺啲嗰啲咩 USB 風扇下吹乾佢又得，乜都得啦。總之令佢乾啦。咁認真啲睇咧，你會見到左面係新黐上去，右面嗰個咧係我自己嗰個嚟嘅。咁佢就已經好似厚度都爭少少喎。咁但係咧，你又唔可以就咁一嘢咁剪落去喎，一定會歪嘅。咁所以咧，呢個時候你就要出動到錯啦，係啦。好，咁出動到錯嘅時候咧。咁點樣做咧？其實好白痴咁樣，咁你就磨到咁上下啦。因為呢個要等佢乾啦，咁我諗都要等幾個字啊。咁所以咧，我一定會開大幾。由於時間關係，就會攞我呢個嚟做例子嘅。咁其實就吸翻落去咧，咁你就望下佢，放大啲先。見到其實佢係有少少揩到，但係又唔係好揩到咁樣嘅情況，咁所以咧，其實佢拉出嚟啲聲咧都係健康嘅，係啦。大家就要磨到咁上下厚度啦，因為佢就係呢個蓋嘅問題，佢唔係延伸到落最底，淨係個頭挨住呢度，所以咧就形成一個空隙，令嗰條繩有機會卡咗喺呢兩個中間，咁佢就會卡咗喺捲咗喺呢個裝住上面嗰啀嘅連接位啦。咁其實就係咁簡單嘅啫。咁但係咧都俾大家睇睇佢厚度係幾多啦。咁着量啦，因為我已經黐咗上去啦。呢嚿東西嘅厚度咧，咁樣度啦，唯有2mm 到咯。因為我黐實咗啦，所以我唔可以咁樣卡上去咧，一定係唔準嘅。咁你預係2mm到啦。見到大概2mm到啦。咁你到時自己磨到咁上下，咁你睇下使唔使係磨到好平啊？定係好似我咁咧磨斜少少咧？咁等佢裝落去嘅時候唔好食死個位。你見到係有少少空間，呢個就自己睇你嘅手工啦。咁但係原裝呢嚿嘢有幾厚咧？咁我都係得3mm啫，咁你都係磨1mm多啲。咁你唔一定要攞啲模型錯嘅，你可以攞啲高火力啲嘅。咁但係你又要睇下佢黐實未咯。如果唔係，大家推咁樣就削走咗㗎啦。咁其實個教學就係咁樣嘅啫。咁呢個我拆開咗就唔搞啦，我砌翻自己嗰個啦。咁跟住咧，其實你就合翻個蓋，對翻好啲嘢。左會轉啲零件咧多啲。
所以好唔方便。唔好意思啊，各位。係啦，咁其實你合翻去之後咧，佢啲聲係健康，即係你唔好 care 佢咧。可能呢個位咧，呢個位有少少，因為齒輪佢拉嘅時候咧，佢會咁樣震啊，佢有機會磨到呢粒白色輪盤嘅凸位，係啦。咁所以就自己睇下裝完嘅時候會唔會話好棘啊？佢收繩唔順啊？因為我開頭咧唔知佢幾厚嘅時候咧，我都係間粗咁趴落去啦，咁啊著量喺度度位睇，咦仲係棘住喎咁樣，咁你咪大概趴落去磨到，咦佢打平拉嘅時候冇撞嘅喎，冇磨到嘅喎，咁其實就 OK 㗎啦。咁然後就小心啲咯，咁啊上翻啲零件，咁其實你個發射器理論上啊就已經完成咗㗎啦。咁呢個發射器我自己都有拎出去玩啊，比賽啊嗰啲嘅都有大力拉過嘅。咁suppose 到而家都冇話再卡繩啊、棘住啊咁樣嗰啲，咁啊所以覺得大力拉打到嘢添，都冇事嘅。咁啊所以其實佢就叫做一道閘咁啊，微微咁閘咗佢個位咯，咁樣就等佢唔好再彈上嚟嘅時候卡到嗰個接合位啦。咁我未乾嘅，咁我拋上去睇啦。如果原裝3mm嘅話咧，大家見到係頂實晒嘅，咁啊拉嘅時候咧都係會棘住，甚至棘到咧佢未黐實，佢個 M 字都已經跑咗出嚟啦。咁所以咧呢個係要有少少耐性啊！你個耐性就係最少要等佢乾咗先啦。咁從上面望落去就係咁樣嘅，係啦，真係冇乜特別嘅啫。咁但係最麻煩就可能你要揾個可以拆到輪盤嘅三角嘅螺絲批咗2mm嘅。不過屋企如果有啲工具套裝咧，應該都會有嘅。咁冇啦，一個剪鉗係啦，你嘅工具 list 係啦，一支十字，一支1字，同埋一支 A 膠，咁冇啦，同埋一個唔用嘅輪盤係啦。咁其實就係咁樣咯。咁因為我就唔裝翻去住啊呢個，因為佢黐咗呢個，我費事再裝翻上去啦。咁如果有咩唔明咧，其實都可以喺留言嗰度問問啦。咁呢個做法就好簡單，咁但係就因為佢官方到而家都未出呢個左回轉單埋嘅旋風同埋輕便嘅，咁所以咧就可能要靠呢個方法頂住先啦。咁但係我就用咗一段時間都冇話卡啊之類咧，咁就係推薦俾大家使用啦。咁條片要咁上下㗎啦，去到尾㗎啦。咁啊有興趣咁啊自己參考自己試啦。咁注意位啦，都係等佢乾咗先啦。如果唔係你未乾晒咧，你拍落個發射器度咧，咁到時佢啲 A 膠散發嗰啲叫咩？嗰啲霧氣啊，我唔知啊，嗰啲氣咧會整到啲齒輪啊，都會有啲白化啲膠喺度咧，就唔係咁好啦。我驚影響到佢個齒輪嘅接合啊。咁所以就你可以黐喺啲 USB 風扇嗰度，等佢吹乾，你先慢慢磨佢啦。咁啊，切記唔好心急啦，因為一陣你彈走咗唔知去邊咧，你又要再拆多個輪盤嚟剪㗎啦。係啦，咁啊，我估唔到呢粒嘢啱好同呢個形狀係揼揼冚嘅。係啦，就係咁樣。咁係啦，有咩唔明就可以喺留言度問啦。咁其實都好簡單啫，都係啲裝拆拆、剪貼磨下咁樣嘅啫，好簡單嘅啫。係啦，片段嘅最尾都係提醒大家一句啦。咁啊，發射器拆咗整個嘢咧，咁啊官方嚟計就違規嘅。咁要跟唔跟？做唔做正義 L 咧？咁你就自己衡量啦。咁你可以睇完就笑就算。咁啊，你覺得有用嘅，咁你就參考同抄考啦。咁啊麻煩 share 俾啲 friend 睇啦。如果有 friend 中意用左回轉的話，係啦。咁呢個好耐冇出過嘅唔專業教學片，咁就嚟到呢度啦。咁啊簡簡單單咁啊一次教學片，有興趣就參考下啦。咁啊多謝各位，拜拜。